今日嚟換開弓繩。話說早排我用佢嚟開弓嘅時候，就突然間斷咗。教練話佢射咗咁多年箭都未見過人整得斷開弓繩，自問都係正常使用嘅，所以我都唔確定點解會咁樣發生。開弓繩係用嚟將條弦裝上把弓或者拆翻落嚟嘅工具，唔係啲咩複雜嘅器材。其實買過一條都唔貴嘅，但係現有嘅顏色我揀唔落手，所以就決定自己配一條繩啦。去深水埗賣繩嘅鋪頭行咗一轉，最後就揀咗呢條深綠色嘅散繩。拆咗本身條繩出嚟之後，我就發現條繩穿過嘅環入邊有條凸起咗嘅邊，可能就係因為條邊不斷磨到條繩，令到佢斷咗，所以我就用銼刀嘗試磨翻平佢，跟住就可以將條新繩穿過個皮套度啦。睇落好似好正路咁，但係當時我並唔知道自己其實係穿錯方向嘅。不過呢個一陣先再講。嗰刻最大嘅挑戰係將條繩攝翻入個窿度，一開始係完全攝唔到嘅，之後用鉗就淨係夾到啲繩芯出嚟，最後先發現可以喺另一邊夾硬將啲繩皮扼過個窿度，之後再用鉗完整咁夾佢出嚟。穿好之後，參考翻本身條繩，拉翻適合嘅長度，然後就可以打結啦。由於完全睇唔出本身個結係要點打嘅，所以就喺網上揾到教學跟住一齊做，好彩都唔係好難。綁好之後就到另一邊啦，呢邊係多一粒珠嘅，係用嚟分辨個套應該係套把弓嘅上面定係下邊嘅。咁由於呢邊冇斷到，我係要拆開個結嘅，所以 mark 翻個記號，提自己要綁幾長先。拆咗條繩出嚟之後，同樣係將個環入邊條邊磨翻平先，燒翻靚個繩頭就可以穿啦。呢邊我係有影低佢本身個樣嘅，對住張相嚟穿，所以係啱嘅。對翻啱個長度就又可以綁翻個結啦。最後對多次本身條繩，確保條繩嘅長度係啱嘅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就其實當時已經覺得怪怪地，懷疑自己係咪穿錯邊。返到箭館，我拎咗條公用嘅開弓繩嚟睇，就發現自己真係穿錯咗。手指公插入去嘅位係弓片應該要去嘅地方，條繩應該要兜後邊嘅。而我穿嘅呢條呢，就係將條繩穿過咗喺前邊，咁就唯有拆咗佢，再重新穿過啦。搞咗一輪之後，今次就真係大功告成啦。最後嚟實測一下係咪 work 先。咁其實我都已經知係得嘅。因為到剪片呢刻，條開弓繩已經用咗幾個星期，暫時都冇穿冇爛，正常運作嘅。今次都幾滿意個成果，而且每次開弓用到自己整嘅工具係幾有滿足感嘅。希望以後繼續有其他嘢俾我整啦。